唔係啊，覺得靚咯。影下家姐啦。你嘅程度好慘，佢覺得我同你好似嘅。但我呢份我真係諗唔大，你要諗，如果到時究竟係邊份啊？好啦，我每日擦啦，做份擦啦，擦咗先，擦咗可以好多錢，真係錯咗攞翻嘅喎，你唔會喊我，真係攞，我唔會喊，我頭先喊翻咯，佢嬲嗰隻喊，我錯真係唔俾我，揼地下次行咗佢先啦，真係唔係你㗎，擦有眼光㗎，黑卡不一支，應該劈㗎嘛。有眼光啊！擦啦，佢唔係啊，憑你啲花枝覺得似幼稚園真係，我覺得點解真係得陳福霞先會買？夠啦！我點知擦？唔係我又陳福霞係咪你嘅？梗係我啦，幾靚？雖然我係家姐係咪你嘅家姐？我好緊張啊！咁即係唔係你咁緊張呢個價？我好緊張睇你開咗一盒花嘅呢個心情。咩事啊？我睇唔到。嗱，你可以炒開咗半個心好熟嘅，你見到我熟嘅，好熟，扮識喎，冇扮佢。咦？你接過啊？手錶係咪手錶啊？鬧鐘嚟嘅。係。鬧鐘。跟住唔玩，我哋玩啲遊戲咁點會有反應？有得飛攞啊！因為你哋話你冇得改，俾次機會你啦，俾你有改啦，使改啦，夏威夷啊！算啦，俾次機會你啦，你睇完一次再估一次啦。我咩啫？你團在嗰邊影會好啲啊！我哋係正面影佢喎。係啦，兩姊妹咯。係咯。唔係啊，機會係送俾你啊，識我去拗佢解釋嘅。你坐埋我邊。咁嘅嘢都可以。會啊！你個糖尿病咧。哇！真係孖生嘅，一定好靚嘅。黐線啊！壞你㗎啦！你都係我我想我勁想打直嗰啲嘢。啊，但係影唔到啊！穿毛喎，穿穿睇睇咁你哋嘅，咁你哋啊嗰啲咯。邊啲係藍網？咩點知？係咪啊？哎呀，哇！你咁靚嘅花枝都擦得唔算嘅。係咯。肯定 keep 住啦。
係咯，真係好朋友嚟。呢啲咪朋友咯。跟住借咗私人電話。OK 啊，呢本書但真係好熟㗎，2年前嘅生日。梳翻轉頭，梳翻轉頭，正啊！頭喎。下次唔好啦，知唔知啊？下次唔好啦。2年之後再送過，冇再買過，佢再送翻咗我嘛。但我唔想邊啦，唔想邊啦，我咪長頸鹿咯。係啊，你最中意邊啊？話我啫，扮下啫，我知我唔扮下。中間黐一條眼。係啊。係啊，眼鏡啊！哇！係咪帶住嚟影相？細佬情侶裝㗎。sorry 啊，細佬真係要負責細佬。我兩個情侶裝你都冇咁係啊！唉，真係慘。可以影㗎。係啊。哇！送咗我燒。我咪帶曬出街咯。你邊？大靚啊！哦，大要做咩講？人哋嗌咗你講好多次。sorry 啫，你大。蘋果日報記者啊！你講下咋？有個眼，有你講下。而家出股係章魚啊！而家都未有，佢都係。我出太陽眼鏡，唔開心啦！諗呢個股翻股。有人中人，其實中人。攞咗佢。一樣㗎嘛，同埋係咪估錯？唔係一定㗎。我哋可以私底下約㗎，係咯，係咪先？我哋都約埋你。我邊有咩估唔中就攞眼鏡咯。送俾你一個。超傷心啊！心㗎。好開心啊！係送嗰個好興奮。而家都唔知係咪你㗎，因為估錯咗㗎。係喎，都唔係你嘅。我睇一執手尾啊！係咯。得唔得意嘅包裝點嘅沙沙？你唔好研究啦，係啊！哇！佢太似嘅，傾晒。咩嚟㗎？係用呢一隻嘅，唔好意思。係邊個買㗎？係邊個買㗎？邊個買㗎？好嘢！買發票發標喎。除咗 Amy，我有提過，你哋都爭取住。但係咧就我買嘅。中國。係啊。幾度？未見過。但你話都係我咧，我真係送俾你㗎啦。最後機會啊！最後一次啊，你估唔中就冇㗎啦，一次會啦，簡直係。就估你手頭上嗰題先啦。佢一定會俾翻我哋嘅。本書死都話唔知邊個。對鞋，嘉欣。哇！點解佢轉咗鞋嘅？係咯，佢明明頭先揀咗呢度，有俾人知道你着咩衫。蘋果日報影住佢。係啊。會知道我着咩衫？家姐咯，同埋廖間咯。知道。哇！好晒㗎喎。有機會啊！媽咪啊！媽咪唔會行呢間係 Adidas 喎。兩個眼光又會有行喎，有機會喎。係啊！唔係媽咪，唔係我啱着嘅應該，你估未啊？啱㗎。唔係我生日我都啱着。係啊，媽咪又啱。係啊，你小心啲估啊！